退休生活，你哋會係想像你嘅退休生活係點樣？有冇想像過退休生活係咪一定要有冷氣？唔會着西裝先。有冇諗過咧？係咪太遠咧已經？即係譬如一個地方或者一個畫面係你聯想到同退休有關。我講先啦，佢好似好熱啊！我之前咧，我哋之前團中咪去咗澳洲嘅，咁我哋嗰時澳洲住嗰間屋咧，真係望正個海啦，有一個水啦，我覺得呢個就係我退休生活。咁你即係如果我真係退休，我諗真係想住喺一間有對住海嘅屋上度，或者其實我屋企唔使咁大嘅，我冇需要好多地方。係咩？對住海就開心啦，開心咯，冇咩做，咩嘢都開。咁成日去游